搶購 IKEA 神獸老母西嘅人呢，通常都本住丟老母西或者係吊老母西嘅心態嘅，但係呢，我就覺得實屬呢有啲兒童不宜啦。咁我諗咗幾個適合小朋友玩老母個西嘅方法呢，俾大家去參考啦。第一，交換聖誕禮物。99蚊買完隻老母西返嚟，影完相 post 上網之後like 呢都冇乜大用途噶啦。咁啊呢個時候呢，就梗係快啲散咗啲貨佢啦。時值聖誕，最好就喺學校或者公司嘅聖誕聯歡會嘅禮物交換環節拎出去換啲有用啲嘅嘢返嚟，換啲朱古力返嚟都好啊。老母西件衫呢，主色呢就係紅白色，咁啊最適合聖誕呢啲歡樂嘅氣氛噶啦。咁啊通常呢，就話100蚊以內嘅，咁99蚊嘅老母西呢，就真係冇得輸啊。同埋呢，其實老母西呢，其實係買一送一嘅，除咗隻狼呢，仲送埋個老母啊！抽到嘅人呢，就一定好開心好歡喜啦。第二，咪畢業公仔，你成日送埋啲 Minions 啊或者米奇老母嘅公仔呢，俾人做畢業禮物呢，影相你唔厭我都厭啦。咁啊，今次送老母西加埋件畢業袍送俾佢，刻埋字，一定夠晒爆啦。30幾年之後呢，拎翻張相出嚟睇呢，都仲應該仲識得笑嘅。咁啊，最緊要夠爆夠特別啦，送俾小學畢業至到大專嘅朋友呢，都啱晒嘅。我相信一定可以打敗 TV Buddy 嘅。咁啊，第三，聖誕樹上網見到有人呢，就一次狂掃15隻老母西啦。咁我建議佢可以學海港城咁樣呢，齊一棵公仔聖誕樹。咁啊，唔好再用三眼仔或者迪士尼人物啦。咁啊，淨係用老母西得啦。咁啊，由 IKEA 贊助啦，老母西聖誕樹一放出嚟嘅吸睛程度呢，一定勁過隻鴨啊！咁啊，2013年嘅聖誕呢，並名為老母西聖誕呢，都不為過嘅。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嘅話，你可以訂閱我2個 YouTube channel 同埋 like 我嘅 Facebook fan page 啦。